Hello，咁今日呢，就係玩怪物彈珠啦。咁之前都拍過一條嘅，咁我對唔住大家啦，我唔小心剪晒條片。咁而家就玩怪物彈珠，嗱，已經開咗時間關係。今日呢，就係抽蛋，抽咩呢？呢個超獸神掣，咁都係咁啦，超獸神掣，希望可以中到路西法啊、奧丁啊、克拉 X 之類嗰啲啦。咁超獸神掣之前呢，咁就要抽嗰個普通轉蛋先。咁事不宜遲啦，而家開始。如果係普通抽蛋就一抽嗰個超獸神掣就得2抽啫。咁希望可以中咯，金蛋啦！而家開始，一個數，bell 咩嚟㗎？算好嗱，求神拜佛啦吓，開始啦！求下你，一個數啊！有冇咧？哇！黐線，仲隻咁嘅屎人返嚟咩？聖海洲嚟多次，一定要中啊！希望有金蛋嘅提示啊！所以睇嚟冇咩機會係金。其實我都抽咗隻屎嘅，唔係5星啦。哇！咁今日就抽到咁啦。咩超獸神仔，我以後唔會再抽噶啦，放心。我真係以後唔會抽。哇！你真係呃我嘅咩超獸神仔，同我講呢啲。抽唔中啊！咁我俾大家睇我個怪物圖鑑啊吓。唔係呢個，我慣咗玩 PND。確能力雪就係呢啲啦，冇咩嘢嘅，就係咁啦。哇！咁廢啊！原來呢隻嘢。哇！真係全部4星嘅，真係駐高攻履歷8地3太夫，跟住隻小火龍而家進化到中火龍大約啦，4星嘅火龍，咁就差少少就中到金火龍啦。咁我有億經驗龜嘅，其實我有2隻億經驗龜，有光同暗嘅，呢啲就唔係，呢啲慢嘅，呢慢好多都有噶啦。咁混咗呢個啦，我想俾大家睇下我打怪嘅能力啦。咁大家唔好笑我廢啊吓。咁而家求其揀一隻啦，唔用呢個啦。Sandstorm 呢個啦。咁就用個冇咁勁，咁就俾大家睇下我打普通通關嗰陣時啲能力有幾渣，唔好笑啊吓！咁都係一樣啦，哇，超靚啊嗰個吓！咦？哇，靚！Cushy 嗱，小火龍，跟住反彈，啱啦你，仲未打死喎，我試下先。兩村官，打！ yes! 哇！切雷友，好殺咗，廢嘢嚟嘅，唔使驚呢啲咁嘅嘢。梗係啦，而家打普通通關咋。地圖睇下可唔可以打一陣。我試下反彈先，超速反彈。唔係咯，呢個位。
按錯掣啊！哇，好勁啊！再見。嗱，已經可以證明到我係幾渣啦！哇，咩嚟㗎？飛機。哇！一擊中紅心。哇！搞掂，靚。好，繼續打，繼續打，繼續打。哇！死！呢個位置好似有啲困難。嚟啦！到來速度。到來速度。殺唔死喎！一齊放大啦，你得嘅。你唔識講中文嘅我哋。咁就完啦。咦，有隻蛋喎，銀蛋嚟喎。冇聲嘅。哇！嚇死我！咗啲咁嘅嘢返嚟啦。椰菜猴子啊，係咪個名咁？稀有。就係咁啦，冇咩咁開心，好差咯，好唔好？咁今日呢度條片就分享到呢度啦，記住 like 我同埋訂閱我啊！有咩不滿嘅其實可以喺下留言度寫字嘅，我就唔會咁介意嘅。咁呢條片到呢度啦，多謝收睇，拜拜。